大家好，我係夏小月，腦運動言語治療 NSP 創辦人，同大家分享40年治療所做所知。6至12歲係我哋讀小學嘅時間，呢個時間對我哋日後嘅影響深遠嘅喎。咁啱又有發展障礙，到底會發生咩事呢？我哋一齊嚟睇。咁啊，今日繼續咧去到就係6至12歲啦。咁因為我哋有唔同嘅階段，當然大家咧就絕對可以重溫翻啦。咁啊，6至12歲咧係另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階段，因為呢個階段咧正正就係我哋讀小學嘅時間。係啊，我哋會係喺呢個時間會覺得自己係叻，定係唔叻，所以咧第一樣嘢叻唔叻咧，就真係同個成績掛鈎咗。雖然我唔可以講成績叻就一定係叻，但係我哋呢個時間，大家真係咁諗。係冇錯。我要即係打翻個大前提就係，其實我相信我同夏小都唔係咁諗，但係因為當成個環境嘅氛圍話俾你聽，喂，其實你係要讀書過，你成績好咧，你先有所謂嘅好嘅工作啊，你先第日生活係點啊咁樣。父母都會講嘅，就話其實成績唔緊要㗎，但係佢試下唔好，你係會着緊一啲嘅，係啦，係同埋個環境冇得講嘛。喺呢一個時候，大家揾乜嘢去量度啫？係咁一個就係成績咯。咁當然啦，除此之外，咁可能量度第樣嘅，即係都計下入邊靚仔啲又着數啲啊，大隻啲又着數啲啊，即係我哋都有唔同嘅量度嘅。不過呢一個係最普遍，就會成績。過渡到嘅咁咪我叻咯，過渡唔到嘅你就會覺得自己我唔叻。係，但係呢個階段咧好長啊，呢個階段。咁呢個叻唔叻係佢係會慢慢不斷慢慢地發展，定係原來如果喺我頭一小段可能6、7、8歲，佢已經控制到自己，或者佢已經係過渡得到，咁跟住之後咧嗰段時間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咁樣。嗱，如果早期過渡得到咧，通常嚟講咧應該都會慢慢延續落去嘅，除非有咩突變令咁。而呢個階段咧的確確係一個好長嘅階段，亦即係話咧我哋好多時咧嗰個性格啊，好多嘅諗法咧，其實呢個階段咧係影響我哋好深遠，以至到我哋跟住嘅下一個階段，即係嗰個青少年期啊，即係反唔反叛啊嗰啲嘢咧，其實呢個階段嘅影響係緊要。我想知如果4至6歲係處理得唔好咧，係咪其實6歲至12歲一開頭都唔特別好嘅咋？嗱，如果早期處理得唔好嗰啲，即係我又唔係幾乖啊，我又未必輸得啊，即係上個期嗰啲啦嚇，咁佢的確咧個累積獎金咧就會喺下一期嗰度嚟到影響。咁如果我哋嘅小朋友咁啱又有學習障礙咧，咁就弊啦。但係如果我唔係嘅，你知有啲人都讀到下書咁樣嘅，咁變咗咧，你係少咗一個咧，俾人哋去量度到你唔夠人禮嘅一個情況出現。咁所以呢一個時間咧，點解話緊要咧？我哋所有障礙咧，其實咧要出咧，其實乜都出晒啦。你無論自閉症啊、學習障礙啊、過度活躍症啊，應該乜都見到晒。應該就喺呢段時間裏面睇到晒噶啦。係啦，見到晒啦。都係。你最遲出嗰個叫做學習障礙啦。如果你識睇嘅，早一期出；唔識睇咧，呢一期咧點都出。問題你嗰個障礙咧有幾嚴重，有幾對你影響有幾深遠啦。係，唔係我真係會諗咧，其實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可能真係有唔同嘅一啲障礙，同埋咁啊就話，如果佢有個學習障礙，你讀書嘅時候真係要一個叫做比較啦咁樣，哇，咁佢哋係好難叫做覺得我自己係叻㗎喎。係啊，的確係㗎喎，所以呢一樣嘢我哋要承認樣嘢，因為咧我哋唔可以話咧，喂，學習障礙，不如你就同佢講喂，自信又自信，我就唔贊成呢樣嘢。我覺得唔係一樣嘢你信就得嘅嘢嚟嘅，你真係唔得嗰陣就唔得噶啦。咁我哋嘅父母如果真係遇到呢個學習障礙，你話俾個小朋友聽啊，你依家咧嗰個成績或者你讀書個困難咧，其實係同你自己裡面嘅有一啲嘅學習機制嗰度咧係有關係嘅，就唔係等於你個人唔聰明，即係你解俾佢聽，同埋呢樣嘢有得救。呢樣嘢有得救嘛？係，有陣時父母係覺得冇得救噶嘛。咁嗱，既然係咁，講下例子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先講我嘅例子先，公器私用。因為咧，我小朋友就啱啱8歲啦，咁樣。
咁咧佢都係遇到個情況，佢都好明顯有一個學習障礙㗎啦。即係有陣時咧，佢會真係會差㗎嘛，或者考得差，同埋寫字又衰啦，即係個零字變六字啊，六字變零字啊，橫啊撇嗰啲啦，咁啊就俾人扣分啦。咁然後佢都不下一次咧同我講啊，我覺得自己好渣，我覺得我唔叻咁啊。跟住我即係用翻一個懶係好慈母嘅口，即係語氣就梗係唔係啦，你已經好努力㗎啦，唔係啊，我覺得我好渣，咁簡單嘅都會錯，我一定係錯啦。嗱好啦，我覺得完全中晒啱啱咧就夏小月所講啲6至12歲嗰啲障礙發展咧，覺得自己唔叻咯，跟住心諗死啦，佢8歲就已經覺得自己唔叻，我要好努力地去鼓勵佢嘅。咁點算咧？有陣時我見到佢咁樣咧，我好無奈啊。點樣處理呢小朋友咧？嗱，佢覺得唔叻嘅呢一樣嘢，咁佢有眼睇到噶嘛？咁同埋咧，通常咧去到呢一期咧，佢啲前期啊嗰啲嘢咧，其實佢已經出緊嚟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記住一樣嘢，當個小朋友咧，佢覺得唔叻咧，我哋冇得同佢辯論。喂，其實你真係幾叻嘅呢一樣嘢。係啊，我同佢辯論啊，點解你會知嘅？如果係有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只可以係聆聽，同埋我雖則唔係認同，但係我會聆聽咯。你真係覺得係咁點解你覺得係咁啊？我好學嗰啲嘢做咯，錯晒嘅。咁你可以做嘅嘢就會係真係有一嚿嘅呢一樣嘢，咁可以去做得更加之好，即係呢一個係最理想嘅做法，就話咧可以救嘅，亦都真係要救嘅，我救你。咁第二樣嘢嘅，咁我哋咧去聆聽嘅啫。如果喺我臨床上我哋做咧，通常做親學習障礙咧，我哋會做多一樣嘢，做個心理治療。我想知咁呢一班小朋友咧，你覺得佢哋係發展緊未過渡到嘅小朋友係咪啊？係應該咁樣講。嗱，佢固之然就係唔係好過渡得到啦嚇，佢過渡到嗰班咧就應該會好啲。咁但係亦都咁講，因為佢障礙啊嘛，佢有個客觀條件真係影響緊佢。佢咁啱又要讀寫障礙，喂，佢點樣去過渡成為一個我覺得我好叻嘅人咧？嘅啦，但係你話係咪人人都過渡唔到咧？我亦都唔可以咁講。你要有一個咧，即係佢個心要幾強啊！啲人即係我又可以即係雖則我成績又麻麻地，咁但係咧我又要自己覺得我自己都唔錯嘅，咁亦都好可能屋企亦都緊要嘅。即係如果我屋企係比較去諒解佢多啲嘅咧，咁我有咩唔開心嘅嘢我都翻到去有阿媽傾噶嘛。咁我覺得呢一班咧又好啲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又撞唔到呢一個諒解嘅屋企咧，佢哋就會累積落去啦，就會總係覺得自己咧唔係好叻，而呢個唔係好叻嘅感覺咧，好可能會跟我哋好耐。係，我覺得留到下一次啦，再同夏小月去延續呢個話題點。